大家好，關下又同大家見面啦。人嘅身體咧係需要有營養先至可以保持健康嘅，但係咧亦都有啲需要耐不耐有啲需要嘅養生嘅湯水嚟幫大家保健下嘅。今日咧我教大家咧就一個北芪黨參紅棗黑豆水。嗱，大家睇下呢度今日嘅材料啦。嗱，有北芪黨參啦、白術、黑豆同埋紅棗、黑棗。首先咧，我哋要將紅棗去核，咁樣就比較唔使話比較容易去核啦。嗱，將佢咁樣咧吊上嚟。咁就去得好乾淨噶啦，係咪啊？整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嚇。嗱，大家將佢咧感覺到佢有核㗎，你哋覺得感覺有核㗎，啃住個後剪嘅啦。咁撇開佢咧，捉個邊嗰度咧，將粒核撬出嚟，撬上嚟。將啲北芪黨參、白術，因為白術咧就去濕嘅，紅棗啊補血噶啦，你大家都知噶啦。北芪就去比較補氣啦。咁我哋將呢啲材料全部抌晒落去，咁就我浸一浸佢先嚇。咦？點解就係浸水？黑豆唔抌咧？就係黑豆係唔使洗嘅。黑豆洗咗之後咧，佢個功效咧冇咁好。黑棗唔洗咪好污糟咯，係咪？但係我教大家一個處理嘅方法。首先洗乾有一塊乾淨嘅布，將佢倒落呢塊布嗰度，乾淨嘅碗布都得㗎啦嚇，最緊要乾淨嘅啫。咁啊將佢咧抹啦。嗱，你哋會覺得咧，咁我哋咪唔使濕水啦。嗱，佢又乾淨係咪啊？然後咧將佢倒落去，哇！睇下幾靚身，幾乾淨，係咪啊？好似洗一樣喎。呢啲咧，其實黑豆咧係我哋嘅女人嘅恩物嚟嘅，我都相信大家都清楚，都知道㗎嗬。好啦，我哋咧將啲黑豆處理乾淨咗之後咧，就開火，用白鑊嚇，咩都唔好落嘅，將佢烘乾佢。嗱，咁烘乾佢，開火啊！慢慢烘乾佢，當然唔好烘到咁燶啦。你覺得佢係有少少乾水啦、乾身啦就得㗎啦。好啦，大家睇下，係咪好似洗咗咁靚、咁乾淨啊？好啦，我哋烘乾淨嗰啲黑豆之後咧，就將所有嘅材料咧倒落個煲嗰度。跟住就再將啲黑豆倒埋落去。好啦，將啲材料倒晒落去之後咧，100分嘅水倒啦嚇，就開火啦，煲啦。煲滾咗之後咧，我哋就較慢火，煲個半鐘頭就可以㗎啦。因為紅棗係唔需要煲得耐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嗰啲紅棗水已經煲好咗啦，睇下。我哋睇下啲紅棗水，我煲好咗㗎啦，個半鐘頭。